落嚟呢個係叉燒酥，黑松露叉燒酥，哇個擺盤好靚喎，係咪？好靚喎，呢個應該要食先喎，因為個雞腳咧其實我一個人唔使啦。面前咧就係我嘅點心餐嘅，90蚊抵唔抵？通常你哋係點樣食蘿蔔糕嘅？我就會咁樣隔開點下嗰啲，呢個應該係豆瓣醬嚟，唔算太辣。早晨，我所在位置南沙，呢度又叫金洲。咁今日我會過嚟呢邊行下嘅。今朝早7點多少少出車啊，1個鐘頭嚟到呢度，都幾暢順啊。到我梗係先去飲個茶先啦。我哋印象中嘅南沙係冇人啦、荒涼啦，同埋好多屋啦。雖然未至於到爛尾，但係都好似對面嗰啲咁啊，有人又好似冇人嗰種咯。但我今朝嚟到呢度咧，唔係咁樣喎，可能係金洲係整個南沙最旺嘅地方吧。似唔似去咗天河啊？就係呢一個畫面啫。其實先頭我開車過嚟嘅時候咧，落咗高速咧，仲係會塞車㗎。有人嘅嗱，首先係有人嘅意思咧，就係人嚟呢度先至嗰個地方先至會旺㗎。包括翻工啦、送外賣啦、電雞啦，條路亦都停滿好多車啦。如果你係冇人嗰啲地方咧，係唔會咁樣停車㗎嘛。咁啊，而家差唔多9點啊，8點半啦嚇，好多人咧就趕住翻工。喂，幾旺喎！如果成個南沙都好似金洲咁旺咧，不得了，不得了！幾多人趕住翻工，真係似似地珠江新城嗰種感覺㗎。因為佢外邊嚟嗰啲人咧，外地人咧，佢嚟到廣州做工咧，佢其實真係唔會中意龍津路嗰啲感覺㗎。至於你話要喺越秀區翻工，其實好多時候都係因為佢做工咧係要喺啲政府部門附近啊，申請下一啲東西啊，咁諸如此類啦嚇，先至會喺路城區，又或者佢員工，又或者老闆啊，大多數都係廣州人，先至會係出現咁嘅現象嘅啫。我係老細，我都會喺度 set 個辦公室，起碼闊落啲啊。同埋員工咧住屋咧又平喎，同等價錢啊，喺路城區住得好差㗎。而且對面仲有大燒鵝食添。我而家先去飲茶先啦嚇。不過今日嘅天氣不怎麼樣，好差，好差。我去揾咗個茶樓嘅，簡單單食少少嘢，然之後去附近賞下花。但係可惜今日嘅天氣咁差，唔知係回暖定係繼續降溫導致咧，或者晏少少會好啲啦嚇。咁飲咗茶先，我飲茶就喺呢度啦，金順喜宴。據說南沙呢邊咧，即係寫字樓裏邊嚇飲茶咧，呢個係唔錯㗎。我都係上網社交媒體話我聽嘅啫嚇，我未嚟試過嘅，今日嚟試下。我入咗嚟餐廳啦，咁啊已經點好餐添㗎啦。咁佢哋呢度咧係有團購餐㗎。一段時間冇食團購餐啦，今日試下90蚊係2個人嘅，咁但係咧佢就唔包茶位嘅喎。咁啊港式早茶10選5，據說佢哋呢度咧仲係手工點心啊，聽講。咁啊要食翻啲傳統啲嘅啦，蒸排骨啦、叉燒酥啦。咁啊荔浦芋頭包我冇叫啊，太飽啦呢啲。反而要蘿蔔糕啦，蘿蔔糕就係佢哋呢度據說係比較受歡迎嘅點心之一啦嚇。仲有鳳爪啦，同埋馬拉糕，打包都得啦，食唔晒。咁等陣我去賞花嘅時候咧，肚餓又可以繼續食啦嘛。咁除咗先頭嗰啲點心咧，仲有好多嘅。我有1秒鐘心動過，如果唔係諗住打包帶走賞花嗰陣食嘅話咧，我係會有選擇其他嘅。先頭嗰啲就傳統啲但係冇咁傳統咧。譬如話特色紫淮山角，哇係點我都唔知啊！水晶皮蝦餃，即係瀨尿蝦嘅餃子啦，連發財豬手就炭燒岩燒三文魚撻，哇！仲有咩啊？鹹筍西洋菜餃啊，同埋呢個香煎醬香蘿蔔糕，就係我先頭所講，佢哋呢度比較受歡迎，甚至乎連呢個糯米雞咧，睇上去佢寫啊嚇，
都應該幾好吧嚇，唔係都唔會擺呢個首位啦。除此之外，仲有呢個豉香灼魚球番魚葉，都好似幾好喎。呢邊仲有幾款都幾吸引我。呢個荔浦芋頭包都幾好喎，冇叫到，叫咗馬拉糕。不過馬拉糕睇上去都係唔錯。哇！仲有五穀豐登啦，各種蘋果包都有，順德傳統鬆糕軟角。佢哋呢度應該係順德風味嘅點心嚟啊，倫教糕都有。咁唔緊要啦嚇，平時食開咩就咩啦嚇，幾方便嘅。同埋真係我喺樓下所講咧，我哋一貫對南沙印象都係可能會比較荒涼啦。我記得從個女啱啱開始出世無耐，即係識行識走嗰陣咧，我哋已經帶佢入南沙行下噶啦。無非去嘅地方，因為當時人唔識揸車啦嚇，都係去下啲海濱公園啊各種。咁後來揸到車就去食海鮮啦，去得最多，相信好多觀眾都知道。咁而家咧，如果講到旅遊景點咧，其實南沙係越嚟越多嘅，譬如黃老山公園啦，譬如等陣我就會去嘅啦。又或者一啲棧道啊、海邊啊咁樣樣，咁地鐵通咗之後咧，亦都越嚟越方便。因為南沙咧係整個大灣區一個核心嚟嘅，一條珠江出海口分咗兩邊，西邊就係南沙啦。咁啊東邊咧其實係東莞同埋深圳咯。原來個大鳳爪係咁咯，我失策咗，我以為係嗰種醬香鳳爪啊。早知唔點呢個啦，不過其實呢個好食㗎嚇，只不過我唔中意食啫。之前同阿爸阿媽去肇慶飲茶係食過呢個㗎啦嚇，其實食起身都幾過癮嘅，不過就份量都幾大喎嚇，咁係佢兩人份㗎嘛，大家翻到嚟應該會好少食呢種鳳爪吧嚇，或者叫雞腳啦，雞腳好啲。南沙先啊，南沙亦都越嚟越新潮，因為始終廣州政府係抌咗好多資源喺呢度㗎，咁啊所以搞到廣州老城區嗰啲路好多都冇辦法及時修整到，呢個係事實嚟。咁你資金有限，你總唔能夠亂使㗎嘛，係嘛？咁啊放咗喺呢度做咗基礎建設，終於到而家咧，即係10幾年過去啦，先至開始有少少規模。咁當然啦，佢個上限係好大，唔似珠江新城。珠江新城對於南沙嚟講都係叫比較細。落嚟呢個係叉燒酥，黑松露叉燒酥，哇個擺盤好靚喎，係咪？好靚喎，呢個應該要食先喎，因為個雞腳咧其實係凍咗都唔會唔好食噶嘛，應該先食呢個先。講翻珠江新城，珠江新城啱出現嘅時候咧，我哋好多人都去過，廣州人都去過，都覺得哇咁荒涼嘅，甚至乎我之前都講過，我爸爸有同事喺嗰度個邊皮嗰度買咗，我個個都話佢咁蠢嘅，啊依家就唔蠢啦。咁然之後，慢慢南沙咧，亦都會往嗰個方向發展嘅，應該係希望係越嚟越好啦。因為始終呢度係出海口啊嘛，哇！首先一個點心咧，最緊要咩？即係除咗原先係會凍之外咧，一定要夠熱。即係譬如嗰啲蘿蔔糕啊，咁你可以唔熱，但係其他嗰啲蒸包啊或者啲酥一定要夠。哇！呢個夠熱啊，好正。熱嗰頭仲襯啲，因為我印象中嘅叉燒酥並唔係咁嘅，裏邊係冇咁多醬汁咧，同埋冇咁熱嘅，甚至乎可以講係凍冰冰熱都係熱喺外邊。哇！佢呢個唔係，佢個裏邊都好熱。同埋好鬆脆，好鬆脆。乜嘢咧？食落去咧，咁啊再加埋嗰啲酥咧，喺個喉嚨嗰度咧，一綻放開嚟，咁啊棘住咗個喉嚨㗎，咳到不得之了。但係真係好好食，好耐未食過咁好食叉燒酥。應該喺幸運樓食過嚇，好接近兩者之間。呢個咧各有千秋啦。嗰個有嗰個嘅好，嗰個咧就個酥皮會更脆啲。呢個咧，餡料會更優勝，外邊個酥皮咧係好鬆脆，比我哋平時食到嗰啲老婆餅仲鬆脆，因為佢啱啱焗起嘅。又或者似蛋撻嗰啲油酥皮嘅，黃色一食落口咧，
好多層嘅，非常之，亦都唔會話好硬，有啲佢會做到好硬嘅，好似蝴蝶酥嗰啲，佢擺耐咗啊嘛。呢個唔會，哇，真係好好。佢裏邊啲醬料啊，佢嗰度係有叉燒餡㗎，而且都仲幾多㗎。咁啊炒過加埋啲芡汁嘅，哇，非常之好。呢個 hold 住先嚇，我先試下另外呢個，因為呢個已經送咗上嚟，就係佢哋招牌菜蘿蔔糕。面前呢個就係蘿蔔糕，上次去飲茶江門嘅時候咧，我已經試過同大家介紹過啊，點樣製作。呢個睇上去咧，會再多呢啲蝦皮嘅炸區蝦皮再撒上去嘅，然之後咧仲有辣椒醬。嗱，呢個唔知係豆瓣醬辣椒醬啊。咁裏邊咧一定係要唔好散啦，嗱唔散係咪？同埋要有啲臘味啦，唔知個臘味多唔多咧？咁啊夾起身嘅時候咧，係要有少少愣住下咁先得噶嘛，愣住下嘅。若隱若現係會見到嗰啲臘腸啊、臘味啊嗰啲咁咯，同埋要配埋呢個先好食嘅。呢一個蘿蔔糕比我早幾日喺江門食到個更厚身嘅，煎得咧亦都更企理嘅。嗰啲大眾茶樓啊，好正常嘅。但係臘味嘅味咧就唔夠嗰日咁樣咁突出，但係佢有㗎嚇。啲魚乾炸過之後咧，就唔係香脆，係有少少韌，有咬口，但係咬得到嘅。至於裏邊啲蘿蔔咧，同粉嘅比例咧都可以，但係就唔夠嗰日咁恰到好處噃。你話講到味道咧，其實都已經好上乘嘅。嗰日嗰個咧食到嘅，佢有啲料咧就實淨啲，但係咧就冇咁骨子擺得嚇。同埋而家餐廳越嚟越多人，仲有咧呢一個咧係炸得好過上次，唔係煎得好過上次嗰個好多。佢呢度咧特別脆嘅，呢件已經唔算特別脆嘅。嗱，呢件夠脆嘅，亦都唔算太油咯，正常嘅。通常你哋係點樣食蘿蔔糕嘅？我就會咁樣隔開點下嗰啲。呢個應該係豆瓣醬嚟嘅，唔算太辣，果然不錯啊！嚟連呢個都嚟埋啦，呢個係蒸排骨，金銀蒜蒸排骨。暫時睇上去啊，佢唔係嗰種發到好大嚿嗰啲排骨嚟嘅。暫時睇上去食落去唔知啊。同埋我見到店下邊嗰啲芋頭唔好多喎。隔離呢個咧馬拉糕，佢哋仲附送咗一個刀叉添，刀叉食馬拉糕。我一個人唔使啦。面前咧就係我嘅點心餐嘅，90蚊抵唔抵咧？佢抵唔抵啦嚇？先試下個排骨先啦。食排骨你哋中意大嚿定細嚿嘅？其實我係中意細嚿嘅，細嚿。呢個擺咗一段時間應該冇熱㗎啦。佢調味確實係不錯，但係排骨唔知係先頭嗰嚿嘅原因，成咩原因咧？唔算好沙，但係你話差就肯定唔係嘅。試下呢嚿有骨嘅，先頭嗰兩嚿。試下呢個應該係冇骨嘅。你話好濕咧，真係唔係㗎啦，係都可以啦，但係絕對就唔係我食過最唔好嗰個。不過我自己一個人食啊冇所謂啊嚇，啲趁熱食下個雞腳先啦，都浸咗咁耐，啲味道應該會更深入啊，好奇怪嘅樣啊！佢個滷水汁調得好好，真係幾好，同埋唔會食到有雞腳味，嗰種腥臭味咧，你係食唔到嘅。嚟試埋個馬拉糕啦，咁啊切開咗嘅。同埋咧，聽隔離台啊靚女講咧，呢度糯米雞都係唔錯。咁如果淨係單點唔叫套餐嘅話咧，我諗我會叫叉燒酥同埋
蘿蔔糕，再加個糯米雞咯。咁啊，試埋呢個。都幾軟腍嘅。上邊呢啲應該係南瓜蓉嚟嘅，彈下就肯定噶啦。咁佢係會冇咁勁嗰啲牛油香味，應該係黃糖多啲啩，但係黃糖咁嘅色嘅咧，唔知啊，冇觀眾話到俾你聽。應該落多啲雞蛋吧。一層一層裏邊咧都係有呢啲蓉，應該係南瓜蓉啊嚇，都幾好睇上嗰一點。首先我講好嗰幾個地方先咧，佢服務係非常之好，一遞過隻手就有人 service 你，同埋環境係非常之好，人氣都唔錯嚇。咁可能我就貪平啊，點咗一啲團購餐啦，覺得唔算有一兩個點心唔算係好 fit，譬如話個排骨咁啊嚇，唔差嘅，但係你話好 fit 就真係算唔到啦。咁然之後叉燒酥係好好，同埋嗰個蘿蔔糕都係水準好高，但係馬拉糕一般，雞腳就唔啱我口味嘅。基本上就係咁，但係真係好旺場啦！我走嘅時候見到咧80%上座率啊！如果係單點嘅話，正如我先頭所講，可能點翻點個炒麵啦，或者點翻叉燒酥啊、糯米雞啊嗰啲會好啲咯嚇。咁佢哋呢度係唔會有打折嘅，但係就團購券會有9折優惠咁樣嘅。咁同埋咧。即係先頭我飲茶係要另外付費噶嘛，茶位唔包嘅團購餐裏邊，我要咗3個飯，茶位5蚊嘅喎，真係好鬼平。而且佢係嗰種功夫茶嚟嘅，佢唔係嗰啲自己斟自己飲嗰種。呢一點咧反而平過講，因為茶位你係要睇餐廳環境啊同埋服務㗎。咁佢呢兩樣嘢咧喺廣州市區，如果有咁嘅茶樓，又或者係珠江新城啊嗰啲，收你15蚊都夠膽㗎嚇，呢啲茶位。咁好啦，我接落嚟就去行下公園啦，同埋仲有咧，我就係擺咗個烏龍。不過其實都冇問題，因為就係嚟行下金洲都可以，因為呢度屬於金洲。原來咧，我去行嗰個公園咧喺另外一邊，喺大江嗰邊。哎呀，搞錯咗，喺度揸車起碼超過半個鐘頭，接近40分鐘。不過唔緊要啦嚇，過嚟睇下都好嘅。咁接落嚟咧，我就帶大家行下揸車一路去，咁啊路上睇下金洲呢度附近係點啦。好多人都講係南沙嘅房地產啊、爆雷啊啲字眼啊，會一齊啊。事實上你話好火爆，肯定因為太多啦。如果用爆雷2個字嚟形容咧，可能我又冇乜發言權啦，因為我都冇喺度買過樓，我點知啫係咪？但係我至少喺落咗高速入到嚟金洲呢一段時間揸車，我講係幾有人氣，因為最緊要係有人氣啊！呢一樣係冇人氣嗰啲地方咧，講咩都冇用嘅啊！又有電雞出入啊，有停車啊，各種啲人趕住翻工啊，我哋都會見到嘅。咁究竟實際係咪咁咧？啊，就開車帶大家行下睇下啊！出發啦！我哋應該喺呢度出去嘅。原來咧呢度有政務中心啊，所以有咁高人氣都唔出奇嘅。同埋大家相信都見到係有便利店啦，又有送外賣嗰啲哥哥啦，同埋正前方嗰啲樓咧都幾密㗎。你話啊賣晒啦，咁我梗係唔知啊，我冇喺度住過。不過事實上咧，我身邊都有1-2個朋友過咗嚟呢邊開工咯。佢哋啲國企要求一定係要過嚟呢邊翻工啊，帶旺翻啲人氣啊嘛。同埋鏡頭啱啱經過，唔知大家見唔見到，好似有啲領導喺度睇緊啲嘢，應該係點做啊嘛？嗰啲叫咩咧？我都唔識形容。送外賣嘅又有啦，咁啊如果你話我真係喺度住喎，配套會唔會唔夠啊？咁啊都唔會嘅，因為如果係好荒涼嗰啲咧，人哋啲商家唔係傻嘅，係嘛？人工都要錢嘅，就算你唔使佢租金都好。左邊就係便民中心，
我應該喺前邊出去嘅。南沙始終新發展啊，肯定係各方面啲配套會好啲㗎啦嚇，唔似話老城區咁樣，我呢度仲收緊垃圾添，我就只能等下啦。啲垃圾車又都帶大家睇下自動化㗎，咁下邊嘅工人哥哥就擺住喺度咁就得㗎啦。咁啊自動抽上去倒乾淨佢。所以咧之前咧我哋講啊垃圾分類嘅，其實你睇下呢個畫面就知，佢係會將全部垃圾桶一齊倒晒落去嘅。所以我哋有時候盡自己人事咯，分唔分都係咁噶啦。佢全部都係攞晒去個垃圾場度燒嘅啫，應該係。行得。咁當然咧，亦都唔排除佢係會收廚餘垃圾係一部車，收固體垃圾係一部車，都唔排除㗎嚇。咁同埋咧，仲有件事情係咁嘅，大家畫面睇唔到嘅啫，我哋自己會睇到嘅。嗰個環衛工人咧，佢係會喺個垃圾場嗰度分類嘅，佢會執翻啲罐，因為佢賣得錢啊嚇，賣得錢就有分類嘅啦。咁廚餘佢梗係唔分啦，廚餘佢就會破袋啊，有一個動作叫做即個袋掹起咗咁樣咯嚇，嗱都幾旺場啊！又有便利店，又有快餐店，14蚊任食。揸車仲要慢慢揸，唔似話好似翻到去龍津路咁樣開得咁快嘅，點解架車唔喐嘅？都係要小心啲電雞啊！前邊又有啲國際會所啦，我估係水療噶噃。呢邊就住宅區多啲喎，咁啊左邊咧就係先頭我飲茶攞車嗰個地方嚟㗎。你喺呢度轉右，係咪都幾旺啊？其實比我想象中係要旺㗎。我諗住嚟到都係好荒涼啊，行極都唔見多個人啊，甚至乎有少少感覺咧，好似去到千燈湖咁嘅感覺，唔知大家覺唔覺得啦嚇？我就會覺得似咯。另外咧，樹木亦都係好充足嘅，唔會光禿禿啊，好荒涼咁。即係嗰啲樹咧，講明佢都已經係規劃咗好長一段時間，唔係話呢1-2年先至種上去啊咁嘅感覺咯。包括啲木棉花咧，因為木棉花咧一移個株嘅話咧，即係移個地方咧，其實佢要好耐先至生得好㗎。呢度都見到都係生得都唔錯。仲有山姆配送添喎。咁至於右前方嗰部車應該係一個自動駕駛嘅。先頭我喺停車場嗰度停住咧，佢就停喺我隔離㗎啦。咁梗係啦，喺呢啲新城區先至能夠有自動駕駛嘅，唔通去龍津路咩？電雞都真多嘅，同埋商場都幾多㗎啦。金洲新天地喺我右邊。又有肯德基啊，各種咁，唔錯唔錯，因為完全唔係我想象中嗰種好荒涼啊，人都冇過嗰種咯。話佢啲自動駕駛車都幾密㗎喎，前邊又有一部啦。車流量都唔細㗎。自動駕駛保持車距。咁佢上邊係會有啲攝像頭啊、感應器啊各種嘅。咁廣州嘅自動駕駛梗係用翻廣州嘅牌子啦。喺我前邊有一部，後邊有一部。咁如果繼續往前行咧，向右轉啊，就係南沙最大嘅商場啊，星河 GoGo Park 啊。咁我哋可以理解到就係，亦都印證到咧。金洲呢度咧就係整個南沙商業最旺嘅地方。唔知前邊呢部車係咪自動駕駛中？佢有藍燈應該係都唔出奇㗎，因為
自動駕駛、輔助駕駛，冇講自動駕駛啊。佢係要有藍燈，哦唔係喎，佢寫自動駕駛喎下邊，係咪？佢唔係寫輔助駕駛，咁啊會唔會係冇人咧？架車裏邊不足為奇嘅嚇，有機會我抽頭走上去睇下先。哦，我見到啦，左手邊嗰部。哦唔係喎，唔好意思，呢個唔係自動駕駛嘅，自動駕駛嗰部車仲喺我後邊嚟到呢個區域咧，就冇先頭嗰度咁墟冚啦條路啊，所以咧都有人打算橫行過馬路啊，車唔多咪夠膽咯。先頭嗰度係真係旺好多啊，金州呢邊就遜色少少，但係車流量都唔少㗎嚇。至於嗰個自動駕駛嘅車咧就唔見咗啦，可能先流轉咗右邊去啦。我哋去到先至同大家慢慢講啦。嗱，經過40分鐘車程啊，終於嚟到呢度。喂，有人喎嚇，起碼有人先啦。旅行團添喎，咁啊睇花嘅、賞花嘅，應該喺呢度入去咧。先頭我停車場仲要滿座添啊，好多人行落去嘅。旅行團嚟嘅，長者團嚟嘅。今日我哋嚟呢度18羅漢山森林公園，夏天咧朝頭早6點鐘開門，開到7點嚇，我哋就喺呢度上去。呢度係免費嘅，至少嚟到呢度係免費嘅嚇。唔知呢條山路咁樣行上去要行幾遠啊？不過好多都係長者嚟嘅，慢慢行咯。我唔講嘢啊，我行到先再同大家慢慢講。幾分鐘啊，終於嚟到啦！咁啊，原來咧係櫻花節啊，南沙櫻花節啊。呢度佈置咗好多攤位，應該係賣小食嘅，不過未開始賣嘅啫。原來係3月14號開始啊！我都嚟早咗，不過都幾多人嚇。因為如果唔多人咧，我就走先嘅。原來就係呢度。呢度真係好多株櫻花，不過咧未開齊喎。多人㗎，係啊，多人㗎，多人影相，哇，仲幾多人添？我應該係面前呢一株啦。好多人喺度影相嘅，個粉紅色咯。但係你話一片一片，我哋睇電視咁，好似去到日本嗰啲咁啊，不是的。就係咁樣樣啦。咁啊，佢係好大片嘅嘢，主要都係長者啦，又或者帶啲小朋友咁啊嚟曬下太陽都冇壞嘅嚇。呼吸下啲新鮮空氣，呢個叫做18羅漢山啊！呢個據說咧行佢咧係需要5個鐘頭嘅，咁我梗係唔會咁做啦嚇。妹妹都要影相啊！哦，呢個靚啊！咁係可以落去個草地影嘅，咁同埋佢呢個公園係唔收費嘅，免費開放嘅。停車就收6蚊1個鐘咯，你可以唔停喺要收費嗰度都得，不過就 full 晒啦。咁同埋嚟呢度咧，就你唔好考慮公共交通工具啊，是不可行嘅。到停車場咧，後邊有個叔叔，佢係粵醫啊，咁啊應該都係佛山臨海啊、順德啊嗰啲揸車過嚟嘅，都係要睇得出佢好耐冇揸過車㗎啦，老司機嚟嘅，但係好耐冇揸過都要嚟啊，係啊係。櫻花園就係呢度啦，咁你前面睇下，真係好多人，社交媒體嘅力量真係勁啊嚇！邊都佈置得幾靚嘅。同埋呢度有整緊個山坡，應該可以行上去。應該今年未係最好嘅時候啊，明年咧嗱一眼望晒啦嚇。我先頭所講，其實南沙真係位於大灣區嘅核心中間嗰度㗎。咁我見到咧好多咧係東莞啦、順德南海啦、咁廣州啦嚇，甚至乎深圳都有啲車，咁過嚟睇下咯。有小火車添，但係20蚊一位咯。但係唔見有車，哇！呢度多人影相，哇！但係好曬，好曬。連阿順德靚女都話未開嘅啲花，好似呢度咁應該係可以開得好靚嘅。
同埋都已經咁熱啦，應該唔會開大花㗎啦嚇。每搶自己飲茶咁都有後生嘅嚇，擺喺個機位咁咪影相咯。建議如果佢呢度佈置一個茶座，咁然之後喺度坐住飲下茶，又或者係諸如此類啦，檸檬茶嗰啲，咁就火爆啦！眼望晒就係咁啦嚇。唉，我諗如果我話白泥都唔算過分咯嗬。你咪見嗰條草啊？你咪見嗰條草啊？係啊，條草啊！望晒我都唔行啦嚇。咁啊，靚女咧係總會有排放到個靚嘅機位嘅，就我哋就冇佢哋咁叻㗎啦嚇。係都聽見好多人嚟到都話：哎呀，就係咁嘅，就係嗰度冇路行㗎啦。哎呀，咁樣嘅，哎行下就算啦。咁諸如此類嘅説話啦嚇，真係吸引咗好多人嚟。但係解路啊！呢度小火車係呢度開始啊，呢個站頭嚟嘅。你坐唔坐到唔知啊嚇。有人坐上去，但係唔開咯。至於呢度係小食攤位嚟嘅，不過就未有商戶進駐住啦。咁但係有啊，我仲以為係先頭上山嗰條路添。我知一個可以。有芝士榴蓮餅啦、西柚汁啦、缽雞啦，就係咁噶啦嚇。麻薯布甸啦，同埋仲有車落去，點解呢啲車唔係人哋嘅？哇！後生嚟應該係啲公司啊，或者啲單位團建咁咯。咧而家都係啲女神節嘅時間啊，即係婦女節啦，國際婦女節啊。咁所以佢哋可能早個星期出唔到嚟玩，咪留翻到今日咯。咁好啦，我都走先啦，真係。好彩唔係專程為咗呢個而嚟嘅啫嚇。咁我哋去揾個商場行下啦。哇，好鬼曬！去揾個商場坐下飲下檸檬茶算。我終於嚟到一個點評榜上邊啊嚇！南沙最大嘅商場啊，呢度叫 Coco 星河天地，好似係咁叫嘅。咁啊，我真係諗住飲杯嘢，哇！好熱今日，冇見我仲着住呢件衫。其實咧，因為嗰件衫裏邊嗰件衫太窄，個肚腩突咗出嚟咁解嘅嘢。加之室內冇乜所謂，哇！但係先頭嗰度真係好熱，同埋哇，真係又揸50分鐘車，即係條路係好舒服嘅開家，呢個係真嘅。但係即係南沙就係咁啊，所以咧個發展咧就係真係仲需要好多時間先得㗎。嗱，實事求是，先頭我哋第一度咧去飲茶咧，嗰個金洲嗰度係真黃嘅，嗰度真黃啊！大家都見到嘅，有電雞走嚟走去各種咁，但係呢度咧商場咧就人都冇個㗎嚇，有，但係已經係同老城區嘅商場比，係爭好遠啦。你由 A 地點唔好話冇問題，唔緊要。去 B 地點，我係揸半個鐘頭車。呢度咁前邊係餐廳嚟嘅，客家菜，仲要咁喎。而家呢個時間段食飯㗎，12點啊，仲有月陳記添。你有冇見過咁少人嘅月陳記？係啊，好少人啊！翻到去龍津澳嗰月陳記要等位啊嚇。上係有茶餐廳嘅，我諗住上去飲杯凍嘢嘅啫。就帶大家嚟睇下南沙呢度咯。咁我睇你點喜歡啦。如果你係中意好熱鬧嘅，咁啊一定係龍津路、北京路，你唔使理佢噶啦。其實食嗰啲都係一鬼樣嘅啫。咁但係如果你話，哎呦，我唔中意咁旺咁多人啊，咁啊呢度咯。但係啲店咧其實都唔差㗎，大魚呢啲都仲有牛肉火鍋咁咪唔使排隊咯嚇。又或者呢個其實都幾企理嘅食得。叉燒飯呢層感覺上會好啲，但係同老城區嗰啲商場比都仲係爭好遠嘅。我都帶大家去過唔少商場啦。呢個係食米線嘅，有太兒酸菜魚啦、椰子雞啦，咁前邊仲有薩莉亞㗎嚇。我想去嗰個茶餐廳就喺前邊，冰室啊，太熱啦，同埋
同埋定時食嘢係好緊要啊，食少少唔使多嘅，飯就不必啦。呢度都係食飯嘅，咁啊格局咯。我離開嗰個鎮嗰度咧，嗰、個應該叫大江鎮啦嚇。之後就未見過人啦，一條路就係全部車嚟嘅，即係唔會有行人喺條路度行。見到一個快遞哥哥行下喺條路跌低咗，佢灑咗嗰啲餐啊，咁樣喺條路正中間，咁但係都係冇事嘅喎。去茶餐廳坐先啦嚇。哦，仲有薩莉亞喎，薩莉亞都係茶餐廳咧嚇。薩莉亞就都算多人嘅，但係如果翻到去西門口嗰間薩莉亞，分分鐘要等位添啊！咩食咧？撈丁咯，係啊。咁啊啲咁飽肚嘅就不必啦，或者少食都冇問題嘅。炒飯呢啲不必啦，菠蘿油我又唔想油喎。咁啊，凍檸茶，小紅凍檸茶有冇唔小紅嘅咧？奶茶。鴨屎香檸檬茶呢個好喎，袋住先嚇。但係佢冇得揀多甜少甜嘅喎，滑蛋飯呢啲飯不必啦嚇。薯條咯，一唔係就小食拼盤又好似多咗啲。牛丸蛋飯冇撈丁嘅喎，焗飯更加不必啦。牛腩飯都30零蚊咯，係啊，冇嘅喂，不過佢唔會有啲套餐，然之後加嘢飲，我有哇，但係貴好多喎。哇，撈丁啊，雞扒撈丁啊，得雞扒撈丁喎，但我又唔係好想雞扒喎。我好想佢淨係撈丁或者雞大雞翼咁就算。西多士，佢叫舊金山西多士，甜啲咯。薯條算啦，不如。仲有雞中翼、大魚蛋、雞翼尖，下邊有油菜、粟米，俾三文治幾好喎。蛋牛治。算啦，呢個就係我嘅檸檬茶喎，比我想象中細杯。圖片咧都係好巨，但係佢啲檸檬咧係咁樣切嘅，佢唔係切片嘅。嗱，先頭行山都行到我有啲攰，所以先食得落嘅啫。非常好，又唔會太甜，唔夠酸，不過夠凍咯，好正。接落就係撈丁啦，都幾多喎又嚇。撈丁大家應該都唔陌生㗎啦嚇，啲雞扒都幾多，同埋煎得佢其實都幾靚嘅嚇。呢度夠燶嘅，最初我真係冇乜興趣嘅雞扒，但係純粹想食個撈丁。咁但係而家又有翻啲興趣嘅叫雞扒。而家其實都算幾多人㗎，有一半上座率㗎嚇。咁喺南沙嚟講，我覺得算係咁㗎啦。不過應該係附近翻工嘅人嚟嘅，因為你冇理由中午即係喺南沙我講啊，你冇理由喺中午咧專門揸車出嚟食嘢嘅嚇。咁同埋呢度嘅停車場免費停2個鐘咯。而家嘅南沙咧有少少似以前嘅珠江新城。我表弟啱去珠江新城做工嘅時候咧，佢都好苦惱㗎，死啦邊有飯食啊！南沙而家就有咁嘅感覺嘅。咁後來就當然係好咗嘅珠江新城我講，但係南沙可能需要啲時間喎。雖然佢呢個麵話係撈丁，意味住你會係出前一丁，不過咧其實食起身咧就係嗰啲大光麵嚟嘅啫嚇。味道係唔錯，不過唔知點解佢落咗少胡椒粉，個麵冇我想象中咁好。可能佢全係都係咁啦，唔緊要啦。同埋其實都唔算太油啊。仲要呢度啊已經係南沙排名第一嘅港式茶餐廳嚟嘅。不過咧，相比老城區咧，感覺上咧呢度後生多好多。正如上一集我哋所講咧，
我喺龍津路咧，分分鐘可能我係最後生一個嚟嘅。咁但係呢度咧，好有可能我又變成最老嘅一個後生以嚟南沙嘅年紀大嘅，尤其喺老城區嘅人咧，嚟呢度要付出好大勇氣咯。同埋咧有個住戶啊，因為佢咧個女咧同我女咧係小學同學嚟嘅，咁平時都有點下頭啊，咁啊講兩句。佢以前咧佢媽咪咧都喺南沙聯豐，而且都仲係高層，唔係主管啊，係高層。咁但係後來因為疫情嘅時候，佢都唔知係冇做咗人事係點啊，但係睇得出咧收入係差咗好多嘅。因為佢女女咧，佢有兩個女女啊，大嗰個咧喺澳門讀書，哇！見到佢捱得好辛苦，咁啊疫情就嚟啦，咁啊公司生意又唔好，咁啊一定係先斬高層嘅工資㗎啦。以前咧佢喺寶馬翻工㗎，架車貴啊，油貴啊。而家咧我好耐冇見過佢嘅寶馬啦，唔知係賣咗定點啊？我唔知啊嚇，因為時期都翻鄉嚇，咁。睇得出係變差咗，因為佢都問過我，喂，北生開部電車有咩好多去戰啊？咁問過我嘅，咁啊就寒暄咗兩句咁咯。咁啊南沙有個好處係點咧？就係、經高速公路入嚟咧，好平嘅，10零蚊就搞掂㗎啦，就好似感覺上係平得多㗎，即係平過外邊高速，因為平時外邊嗰高速公路佢係限120，呢度限100嘅，所以平啲。咁啊，或多或少都起碼唔會即係俾啲推動力市區嗰啲人入嚟呢度做工咯嚇。但唔同方面啦，南沙呢啲景點咧，係幾原生態，不過咧同市區咧或者同其他大灣區其他旅遊景點比起身咧，有一樣嘢係最唔好嘅，就係停車。喂，大佬你咁大個景點好似先頭嗰度咁樣，停車爭啲撞咗，唔係我係人哋。嗰個叔叔停都停唔到，講明咩咧？要錢不單止，仲要係細嘅地方規劃得唔好呢一點啊！我哋去過幾個地方咧，包括以前我哋去南沙、新墟都係，其實最頭痛一件事就係停車，因為你買咗嘢咧，如果停得遠，買咗嘢唔方便噶嘛，冇乜邊度係特別好停車嘅啫，啊，唔係話可能有時候去番禺啊、順德仲好過。睇過呢度啦，大家覺得南沙點咧？而家係旺過以前㗎啦，呢個無可否認嘅。咁啊，事情要一步步嚟嘅。作為一個午餐時間咁樣嘅上座率咧，要收到好平租先得啦。咁啊，有個好處就係點咧？啲客唔會流失得好快咯，因為大佬佢仲去到邊度食啫？係嘛？佢我想去龍津路食個姐姐煲，咁唔好意思啊，呢度得呢間嘅啫嚇，雞煲係嘛？咁咯，即係我唔係話呢度唔好，而係咧選擇可能會比較少啊，只能韞住喺呢度附近咁啊消費，係啊，仲有粵菜嘅，8點鐘就開始，應該係飲茶直落嗰種㗎，就係咁啦，都幾多人嘅，同埋我想睇下你啲工資啫，咁啊其實佢同市區嗰啲人話爭好遠嘅，如果我係做呢啲工，其實我都願意喺度，起碼冇咁多人，冇咁喧鬧啊，係嘛？唔知大家覺唔覺得咧？5000蚊服務員，4500到5000，好多嘢玩嘅，仲有機動遊戲啦，又或者 KTV 啦，各種都有嘅。仲有一個標誌，嗰個地方旺唔旺咧？你要睇佢充電多唔多。咁我而家咧就想去充一下電，其實就唔使充嘅。即係夠用嘅，咁但係就又帶大家去睇下，因為我都想知。咁我手提電話查到有幾個貴又唔算好貴，其實因為中午呢個時間段咧係可以好貴㗎，蚊死都夠膽㗎嚇。咁啊，我查到嗰個咧1蚊啫喎，究竟係咪咧？會唔會我又睇錯，還是係點咧？唔知啊，去到再講。我而家去攞車。呢個停車場咧非常之大嘅，先頭我喺負1咧兜咗幾圈都揾唔到停車位，咁咪落咗嚟負2，都好多車停，因為佢呢度又有寫字樓啦，又有公寓啊，咁啊仲有先頭經過嘅商場咯。咁但係咧，即係佢停咁多車咧，佢都餐廳好似唔係好火爆咁樣喎，或者個個帶飯啦啊！
但係冇理由嘅，就唔好理佢啦。呢啲唔關我事嘅，仲喺度鬥緊啊！喺呢度上去。喺我哋左前方咧就蕉門地鐵站啊，咁呢度咧係好多巴士咧翻去天河嘅，咁佢哋巴士司機都好快手就翻得到去，因為好多道路咧係佢哋先行得噶嘛嚇，咁所以咧感覺上呢一區又好似旺翻啲嘅，即係車多啲啦，簡單啲嚟講就係等巴士就冇人嘅係，咁但係高樓大廈就真多噶啦嚇。譬如喺左邊咁就係先頭我哋去嗰個商場咯，都有人好健康咁樣踩單車，哇！啲木棉花都好多啊呢度，又嚟翻到呢個南沙呢個牌坊呢度啦。注意，新落一後向右前方行駛。哇！仲有人踩單車添。我哋喺度轉右，喺呢度揸車就真係唔同老城區嘅，老城區揸到你頭都痛啊！呢度咧就電雞都係有，唔係冇嗱，好似前邊咁，但係唔同老城區嗰啲同你爭嘅嚇，呢度係離遠咁爭咯。哇！仲有廣州酒家條充電站，亦都充緊啦。哇！不過咧嗰啲速度咧不怎麼快嘅。去到49嘅，同埋咧好多人啊，中午過嚟充電㗎，平啊嘛，好多可能打工仔喺附近翻工，食完飯咯，咁而家點零鐘都係充半個鐘頭夠用㗎啦，咁咪慳錢咯。不過有啲咧都唔係好守規矩，譬如話停住架車唔充電啊，咁諸如此類，都冇辦法㗎啦喺大灣區。但係咧我又唔係好明白佢哋唔充電咧，到時出停車場嗰陣咪要交錢喎。呢度咧充電位咧係會有自動售賣機啦，賣下啲飲品啦，同埋有保安叔叔睇住啦，同埋有個座位俾你坐嘅，因為怕你跌親啊嘛嚇，同埋洗手間咯。帶大家南沙行咗半日遊，簡簡單單望過兩眼咁就算啦。咁假以時日啦，肯定係會越嚟越旺嘅。至少嗱，你睇下依家都起碼，喂大佬充電都仲要排隊，咁你就知道，都唔係冇人喎。我試過啱啱揸電車嗰陣嚟到南沙膽粗粗都係你隨便充嘅啫嘛，好多位置都係。而家咧就真係多咗人過嚟呢邊翻工啦，有啲企業跟埋過嚟啦，然之後就大家梗係想慳錢啊，咁啊充下電啊，咁啊係好過喺市區嘅。如果你捨得嘅話，市區就逼仄啲咯，你冇辦法揸車翻工咯，係嘛？咁呢邊啲樓闊落啲咯嚇，同呢個售價肯定係平過老城區龍津路嗰啲㗎啦。咁啊，寄望以後南沙會越嚟越好，因為如果南沙好咧，其實意味住廣州好，又或者係廣東好㗎，因為佢啱就喺正中間嗰度，同東莞、深圳聯動。如果唔係中間都唔使起咁多橋啦。廣州嘅經濟其實真係慢慢比下去好多嘅，好多城市都超過咗。樂於見到係咁嘅，佢永遠你係第一咧，其實係唔好嘅，自己都唔係第一啦。但係轉型肯定會有陣痛嘅，人哋新起嗰啲梗係好啦。廣州老城區佢差唔到，只能就係搬嚟南沙㗎咋，冇辦法㗎。就好似以前珠江新城都係咁啦嚇，嗰個充電功率慢慢又快咗起身喎，90咯喎去到90算係咁嘅，因為特斯拉超充其實我最高都係即係唔講啱插落去瞬間嗰下，其實都係90嘅啫。下集見，拜拜。下集嘅話咧，因為聽日星期五，我計劃咧應該係中山嘅。中山又有咖啡節啦。其實對於個咖啡我就不是太感興趣嘅，也就如是嘅啫。但係咧，我對佢啲小食好感興趣。上次食唔到，有幾間已經走寶啦，即係包括上次大家都見到嘅啦。其實可以食多啲嘅嚇。咁我應該聽朝一早就會去中山，可能三鄉嗰啲飲下茶先啦，因為佢未有咁早開始噶嘛。飲完茶之後就咖啡節嚇，正。下集見，拜拜。